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天匯財經頻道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尋找爆升股嘅小技巧。咁以1088中國神華為例咧，咁自8月30號以嚟，最高爆升將近30%。點解升得咁犀利？咁最近分析師認為咧，煤炭行業嘅底部咧已經係2025年上半年咧顯現啦。咁未來隨住反內卷政策實施，以及公司喺建礦井投產，煤炭業務有望迎來外延嘅增長。咁同時咧，公司持續嘅分紅咧，亦都構建咗成長加紅利嘅一個雙重價值。咁睇翻我哋技術圖表上面咧，我哋嘅短中共振指標快慢線咧係喺底部咧形成咗一個金叉。咁隨住快慢線嘅一個向上運行咧，我哋嘅短中共振指標出現咗紫色柱，咁意味住咧短期、中期股票咧迎來雙重共振走強嘅一個趨勢。咁後續我哋見到中國神華咧，亦都係由33蚊升到44蚊附近。記得訂閱加點讚，即可用專屬鏈接享受額外的迎新優享。